邊個結婚都好咧，另外6個都一定要做姊妹㗎。我之前就中意過 Raymond 啦，但係而家同 Billy 一齊啊嘛。你個肚根本就係 Raymond 嘅，係咪啊？講真，同自己好姊妹個男朋友搞埋一齊，已經夠晒衰㗎啦。如果俾 Billy 知道咗，佢真係一世都唔會原諒我。啊，小姐，你係咪想去洗手間啊？哦，係啊，咁我諗你要去樓下嗰個至得啦。今次嘅廁所真係壞咗。唔該晒。誒，等陣先，你頭先話今次個廁所真係壞咗，係咩意思啊？哦，咁嘅，之前個廁所就明明冇壞嘅，不過唔知邊個咁手多啊，掛個維修牌上去，仲搞到個大肚婆啊發生意外添，累我俾老細鬧一餐添。易 Sir 話你叫佢查下 Billy 嘅手機，你想知啲乜嘢啊？我懷疑巴拉喺網台廁所嗰單嘢係人為嘅。唔係 Billy 想特登令到巴拉小產係嘛？如果要喺廁所度設陷阱，必須要符合2個條件。第一，佢要好清楚巴拉嘅習慣，知道佢喺節目前一定會去洗手間。第二，要確定佢係自己去廁所冇人陪。所以係 Billy。一，佢係巴拉嘅 partner，所以知道對方嘅習慣。2，巴連冇陪巴拉去廁所，係因為 Billy 臨時失場。查到啦 ，Billy 部手機有張叫車嘅電子帳單，原來喺佢打俾 Dali 大師之前，已經喺網台下面落咗車。即係 Billy 話自己塞車係講大話，個陷阱係佢整出嚟㗎。但係佢為咩咁狠毒咧？係喎，你唔係話揾巴拉對質，睇下佢點講，做咩要扮女鬼嚇人嘅？哦，佢話想我阿哥同埋 Raymond 對身邊啲女人好啲，所以專登整蠱佢哋。吓？唉，做人做到咁啊，真係命苦啊！啊 ，by the way， 我嚟揾你哋，其實想講俾你哋知，化驗結果出咗，原來頭髮上面嗰啲係髮蠟嚟嘅。邊個殺手咁招積啊？殺人都仲要 gel 頭？誒，仲有嚿石下面都壓出頭髮痕。頭髮咁軟，點可以喺石頭度壓出痕嚟啊？啲頭髮仲陷入啲石度喎。咦？呢啲唔係石啊嘛？係石屎，即係水泥。咁你唔早講？食屎啊你！追我啊！做咩啊，家姐？潘朵美，你有冇搞錯咧？你點可以夾埋巴拉要自己阿哥食死貓，幫阿 Raymond 養仔㗎？我冇同佢夾埋啊，我都係婚禮前1日先至知。我同阿希已經即刻鬧咗佢㗎啦。跟住咧，跟住就可以出賣自己親阿哥。咁一個係我親阿哥，一個係好姊妹，你想我點啫？阿希又嬲到走咗去，得返我一個對住個大肚婆，佢又喊晒咁樣，又翳又西。嗰陣佢仲未知道 Raymond 死咗㗎，唔知道個 BB 一出世就冇咗爸爸啊！我真係唔忍心啊！其實我都冇資格話你，因為我都冇話俾潘德利聽，唔知話俾佢聽係幫佢啊，定係害咗佢。咁阿哥又真係對巴拉同個 B 好嘅，咁唔通我哋話由得佢件事就會由得佢啦咩？依家 Raymond 同 Billy 死咗，兇手未揾到㗎。你話會唔會係巴拉因愛成恨殺咗佢哋2個？佢會唔會殺死 Raymond 我唔知，但係巴拉就一定唔會殺死 Billy。我哋係好姊妹嚟㗎。咁 Billy 知道好姊妹俾自己個未婚夫搞大咗個肚，
佢都狠心到要個好姊妹小產啊！咩啊 ？Billy 想巴拉小產？我有證據可以證明。我唔會信嘅 ，Billy 唔會咁樣對巴拉。如果係真嘅話，巴拉知道 Billy 要害死自己個 BB， 嬲起上嚟殺埋佢都合情合理啊！家姐啊，你講乜嘢啊？乜嘢合情合理啊？我哋7個人一齊發過誓，一世要做好姊妹㗎。揸下仔扯下頭髮嗰啲冇所謂，但係而家講緊殺人啊，家姐。你可唔可以坐低先？喂，咩唔同啊？唔同咗啲咩啊？咩事啊？婚宴公司話我哋租嗰套 Pops 同還翻去嗰套唔同。唔該，你哋 check 清楚，我哋嗰套咧冇用過，原封不動咁樣還翻俾你哋嘅。咩個布簾個紫色深咗2度，咩嘢深咗2度啊？紫色就紫色啦。總之咧，我哋就還咗噶啦，錯咗我哋都冇辦法噶啦，你哋自己諗掂佢啦。兇手做咁多嘢都係想模糊個視線，但係我已經睇清楚佢嘅原點。婚禮撻訂，酒店送咗好多 brunch 嘅贈券俾我哋。係啊，大家唔好客氣，隨便食多啲啊！志芬啊，你發育時期啊，食多啲。唔使啦，唔使得啦。既然大家冇乜胃口，不如入正題啦。有一樣嘢我一直都冇同大家講，警方喺 Raymond 被殺嘅現場發現咗一粒水晶，就係巴拉送俾大家水晶手鏈上面嘅水晶。條手鏈得我哋姊妹有，你咁講，即係指兇手係我哋自己人。係喺醫院淨化水晶嗰陣時，啲水晶突然之間爆晒，唔係因為啲負能量，而係兇手驚俾人發現佢手鏈上面少咗粒水晶，所以故意要整爆晒大家嘅手鏈，等警方冇得查。嗰啲水晶手鏈咧，我真係冇做手腳，我真係自然爆喎。嗰日喺醫院嘅垃圾桶，我見到一樣嘢，係噴霧式急凍劑。嗰日每個人都接觸過啲水晶，期間有人偷偷地喺水晶上邊噴咗急凍劑，水晶鏈喺烈日之下冷縮熱脹，即時爆裂。就算真係特登整爆晒啲水晶，都係驚俾警方誤會係兇手啫。總之就唔會係我哋自己班姊妹啦。咪係咯，同埋聽講 Raymond 係死喺密室入邊㗎嘛。喂，佢會唔會係自殺嘅咧？個密室都係兇手之後造成。兇手跟蹤 Raymond 去到 party room。哇！俾你嚇死啊！你揾我有事啊？因為兇手係佢識嘅人 ，Raymond 就俾佢入去。然後兇手就喺 party room 入邊將 Raymond 勒死。兇手就係喺呢個時候整斷咗條手鏈。因為環境太黑，佢執唔翻晒啲水晶，就唯有離開。離開之前，佢喺大門前面就放咗7個特製嘅水泥子母，而喺通空嘅底部鋪上混咗髮蠟嘅頭髮。而頭髮嘅作用就係防止水泥子母直接黐地。兇手鎖門出去，但係就喺外邊預備咗一桶水泥漿，用長膠管穿過氣窗，將水泥漿封入嗰個紙筒入邊。等到水泥凝固之後，再從外邊放火燒走晒啲子母，就造成7塊石屎一直喺室內擋住大門嘅錯覺。就係咁，當屍體被發現嘅時候，現場只係見到7嚿水泥石。我明啦，兇手係用7姊妹呢個傳說嚟做掩飾。雖然擁有水晶手鏈嘅人唔止一個，但係要鎖定兇手都唔困難。破綻唔在於粒水晶，而係在於跌水晶嘅人。兇手怕再亂撳啲掣，就分分鐘會惹人注意，就唯有摸黑執。但係喺咁倉促嘅時間之下，自然就執唔晒啦。相信大家對於撳錯掣、又抽氣扇、又音樂射燈呢種情景都有印象㗎啦。因為我哋第一次去到 party room，Billy 就犯咗同樣嘅錯誤。只要當時在場嘅人聽咗巴拉講解，都會知道單位角落有個總掣係可以開翻啲燈，除咗一個人，就係嗰陣時未到嘅宋日希。冇可能㗎，點會係希啫？咪係咯，阿希點會殺 Raymond 咧？唔止 Raymond，佢連 Billy 都殺。 Billy 死嗰陣時候，
我根本就唔喺酒店。唔信你 check 我八達通記錄，我咗10點50分由黃埔開出嘅船，11點鐘到北角。我嗰陣時候接唔到的士，叫你揾人嚟接我㗎嘛。富山嚟到碼頭都成20分啦。喂，我啱啱喺黃埔出發，喺北角碼頭落船，之後我再揸車翻嚟酒店，只係用咗4分鐘。4分鐘冇可能啊！你自己睇下我八達通記錄啦，我係11點鐘出閘嘅，真係唔使5分鐘。大家睇下，由酒店去到北角碼頭要兜嘅路比較遠，但係相反喺碼頭去酒店嘅路就比較直接。阿希就係利用呢一點，為自己製造不在場證據。阿希坐10點50分渡輪由黃埔去北角，出閘嗰陣係11點，佢一早 call 定的士，4分鐘後喺酒店附近落車，利用員工通道上樓避過閉路電視。當日 Billy 因為收到阿希電話，約佢嗰間房傾關於 Raymond 嘅事 ，Billy 唔為意就去赴約。嚟咗啦！阿希將 Billy 浸死，唔閂水喉，專登令到啲水流出嚟，等屍體喺佢預計嘅時間俾人發現，去配合自己嘅不在場證據。阿希，真係你殺咗 Billy 嘅，唔係我啊！你話我有足夠嘅時間去殺人，咁殺完人之後咧，富山11點2先落樓去接我，佢架車泊咗喺酒店停車場，即刻可以出到車。我又唔識得揸車，就算我一早 call 咗車，我都冇可能早過富山去到碼頭㗎。佢講得有道理喎，佢同阿博差唔多時間出車，大家行同一條路，你估佢唔怕俾阿博見到咩？唔使同佢擔心喎，佢一早解決咗回程嘅問題啦，唔係坐的士，唔係自己揸車，係坐我順風車。阿希殺完人之後，即刻趕落停車場，同時間打俾咪咪。喂，咪咪啊，我喺北角碼頭落咗船啦，不過等咗成2個字都未有車啊，不如叫富山嚟車我啊！所有嘢你都預先計算好晒，包括一早幫我 hold 定車位，膠箱嘅高度令車尾箱上唔到鎖，方便你打開呢入去。我架車到咗碼頭嗰陣，我都唔知道原來要接嘅人一直喺車尾箱。喂，阿希啊，你喺邊啊？我唔見你喎，你架車泊咗喺邊啊？我而家喺流動廁所隔離啊！你指明我架車泊喺流動廁所前面，係因為預先預備咗一箱一模一樣嘅裝飾品收喺度，可以放翻入車尾箱。一來一回，佢坐咗我2程順風車，俾人感覺佢一直喺碼頭等緊我，仲利用埋我做佢不在場嘅證明。就算係你哋都冇證據證明係我做㗎。呢一點你就冇咁好彩啦。租婚禮用品嘅公司話我哋還錯嘢，但係後嚟先知道係佢哋一早就借錯咗，顏色比我哋預訂嘅淺咗2度。你要偷龍轉鳳，所有嘅裝飾品都要跟住原本嘅訂單訂，結果就會造成還翻佢嗰套同借出嚟嗰套嘅顏色係唔同。咩啊？又深又淺，又淺又深，咁難明嘅？一啲都唔難明。益 Sir，你哋拎呢2箱嘢上嚟做咩？多得潘托，我喺酒店嘅停車場試下揾唔揾到原本箱裝飾品，啊，又真係俾我揾到喎！我哋仲去埋婚禮用品公司度租翻你哋還嘅嗰一套。你嚟睇下，我對我識通㗎啦，呢2塊真係爭2度。宋玉希小姐，覺唔覺得呢2個箱好熟口面㗎嘛？有晒你指紋㗎。阿希，你做咩要殺 Billy 同埋 Raymond 啊？阿希啊，你係咪因為仲中意 Raymond，所以連自己姊妹都殺？我從來都冇中意過 Raymond 啊！一直以嚟，我最憎就係佢啊！我哋要做10000年好姊妹。我哋7個女仔本來真係好 friend 㗎，但係自從 Raymond 出現咗，啲嘢就唔同啦。我哋寫低我哋暗戀邊個，不如咁啦，我哋約法3章，邊個都唔可以同 Raymond 一齊。但係阿傑死咗之後 ，Billy 就即刻違反對阿傑嘅承諾，同咗 Raymond 一齊。而 Raymond 偶然知道我張紙仔寫過佢嘅名，就開始不斷揾我。喂呀，明明係你話中意我在先，你搞到我心好亂啊！你唔係對我唔住啊？你對得住阿傑咩？我哋應承過佢唔會爭仔噶嘛。
我哋夠應承過阿傑啊，邊個都唔可以同 Raymond 一齊啦。你咧，你係第一個違反承諾㗎。就係因為一個咁嘅男人，令我同班姊妹冷戰咗3年啊！最後連 Billy、巴拉都為咗佢背叛啲姊妹。喂，你唔好亂噏喎，唔好燒埋我老婆一啖喎。我老婆唔會為咗 Raymond 而出賣啲姊妹嘅。可唔可以俾我講？巴拉作小產係人為嘅。邊個做啊？嗰個人已經死咗，係 Billy。Billy 點解想殺我個 B 啊？其實個仔唔係你嘅，仔唔係我，咁邊度搞我老婆？係 Raymond。就係因為呢2個原因，先至係兇手殺人嘅動機。Billy 點解想殺死我個仔啊？佢點會知道個肚係 Raymond 㗎？係 Raymond 喺上次 party room 見翻我之後，佢有主動約我，但係今次我係想警告佢要一心一意對 Billy。點知我未見到佢，已經喺樓下見到佢同 Billy 嘈起上嚟。你同巴拉上過床，個肚係你嘅？咪癲啦，喺度亂噏24。你唔使唔認啦，頭先你喺上面所講嘢，我全部聽到晒啊！巴拉，你個肚係咪我啊？你想講乜啊？我部電腦有呢句 Google account，你 search 過啲咩？幾時 search 我好清楚。你查嗰啲驗孕棒準確度、排卵期前後懷孕機會率嗰啲，你都未同 Dali 一齊，咁即係個肚係我㗎啦。唔使理你，總之我已經決定咗嫁俾 Dali 噶啦。我哋之間嘅事唔可以俾任何人知，尤其是係 Billy 啊。以 Billy 嘅性格，又點容許有第2個女人生自己未婚夫嘅 B 落嚟啊？所以我偷睇佢手機，發現咗有 call 車嘅單，咁我就知道係佢設局令你小產㗎。Billy 可以為咗一個咁嘅男人而對巴拉你咁，我唔容許我哋幾姊妹之間出現背叛㗎。既然我殺得一個，都唔爭在啦。你黐線㗎，佢都係你好姊妹嚟㗎。我夠背叛 Billy 啦，我同佢條仔搞埋一齊，仲帶埋肚添。點解你唔殺埋我啊？你喐手啦！我係點都唔會傷害你㗎。我會保護你，我哋一世好姊妹，係咪？你殺咗 Billy，我哋7姊妹永遠都唔可以再團圓啦！我永遠都唔會原諒你啊！巴拉，你屋企鎖匙同埋呢度嘅時卡，你之後就去過澳門啊？係啊，阿姨咯，成日都叫我過去住幾日。而家佢又最開心啦，我有排陪佢。Dali，呢段時間真係多得你，令到我曾經有過一個好老公 ，BB 咧又有過一個好爹哋。多謝你俾咗一段咁好嘅回憶俾我哋。我哋嗰鐘開咪，你同佢要保重啊！我會㗎，我走啦。咁多位網友，我係 Dali Swami，我今日懷著一個好寂寞嘅心情去做呢個節目，但係個天俾多一次機會我 Dali Swami 成精一個新嘅女拍檔，要夠靚有身材，仲要夠蠢，最重要嘅係識尖叫，你得嘅話揾我啊！我係你嘅節目主持 Dali Swami。有冇振作得咁快啊佢？我仲以為佢會 hurt 好耐添。係咁上下啦，你哋個歌啊，成日玩厭法，玩下玩下，請頭髮都甩晒之前咧，揾個角係好事嚟嘅喎。呢叫咩啊？呢叫拎得起，放得低啊嘛。有啲人啊，自己夠守身如玉啦。但我真係諗極都諗唔明啊！阿希由 Day One 開始講已經係真阿 Raymond 噶嘛，咁點解當年寫紙仔要寫埋佢個名落去咧？其實我最想知嘅係，當年阿心寫佢中意邊個？點解咁問啊？
會唔會係你七姊妹之中其中一個女仔？你點知㗎？嗰日婚禮咧，你一見到阿心就好大反應，話佢變咗好多，但係我又覺得佢好正常，除非佢以前唔正常。阿心張紙仔咧寫咗巴啦。嗱，仲俾我試到你哋講下笑玩下你哋咋？你睇下你啲後生細女咁老土嘅，竟然恐同？我冇啊，大佬，我讀女校噶嘛，有 les 係好正常嘅事嚟㗎，OK 㗎。但係你諗下，日日同你攬頭攬頸嗰個好姊妹，突然之間同你講佢係 les 㗎，你點都會嚇一嚇啦，係咪啊？嗰次之後咧，我哋同阿心都有保持距離啊，尤其是巴拉佢。唔係嘅，如果兄弟同我講嘅，我執翻揀，我都未必肯嘅。喂，講翻轉頭啊，唔受咪唔受咯，唔使冇 friend 做㗎係嘛？誒，呢點你又講中晒啦！阿希就係因為呢一點，所以先寫 Raymond 個名落去㗎。七姊妹傳說嗰幾個版本之中，其中有一個係好少人提及嘅，但係就係呢一個版本，正正係傳說背後隱藏嘅秘密。當日結義金蘭嘅七姊妹，其實係一班女同性戀者。你講真係講假？咁前衛？嗰陣時封建嘅社會根本都冇可能接受同性戀，何況係地位低微嘅女性。佢哋梳起唔嫁，或者都係為咗隱藏啲秘密，去逃避社會嘅指責同迫害。咁就唯有金蘭姊妹先至可以互相依靠，同生共死。照你咁講，阿希同七姊妹傳說咪一樣？你嘅意思係阿希真正中意嗰個係巴拉？嗯哼，忍受唔到自己中意嘅人受到傷害，呢個先至係阿希殺人嘅真正動機。阿希真係傻啊！愛情邊有分年齡同埋性別嘅啫？不過一個攣嘅中意一個直嘅，又係慘嘅。黐線噶，冇話拗唔攣噶。直變攣咁易嘅咩？性傾向唔係天生嘅咩？性傾向係受到先天嘅遺傳同埋激素嘅影響，另外都同人成長嘅經歷、社會同文化係有關嘅。咁即係性傾向唔係必然噶啦。咁諗翻轉頭啊，巴拉唔受阿心啫，冇話唔受阿希啊。如果阿希夠雞屎盡地一鋪嘅話咧，未必冇機。但係表白嘅嘢咧，講出口就冇得收翻噶喎。一時衝動，可能連 friend 都冇得做。我覺得阿希唔搏都好正常咯。咁換住你會點啊？關我鬼事啊！我好奇怪你改變立場咯。你不嬲同我講噶嘛，唔好收收埋埋，要主動出擊，勇敢去追求愛情啊嘛，講我自己烈女咁。咁但係阿希明知巴拉係中意 Raymond 啊，中個頭埋去做乜啊？怕咩啫？巴拉連 B 呢條仔啊都咁暗撻啦。我唔會咯。Hello，兩位，你哋其實係講緊自己定人哋啊？唉，總之今晚最大啟示係咩咧？就係女人為咗愛情可以去到幾盡，同埋幾咁得人驚。仲有一個最大謎團未解開嘅。係咩啊？作為一個男人啊，我想問下你哋女人 ，Raymond 何德何能，憑乜嘢可以做現代張無忌啊？我係女人，我都唔明。呢個問題問得好，但係永遠都解唔到。我哋要做10000年好姊妹，我哋寫低我哋暗戀邊個？你開嗱，仲俾我試到你哋講下笑玩下你哋咋？冇咁樣得，你開。喂，家姐，我讓你沖涼先啊！等等，過嚟坐。做咩啊？做咩講大話？我冇講大話，巴拉結婚嗰日，你話要去餐廳攞早餐，我有去攞早餐啦。有，
但係之後我問過你 order 完早餐之後就走咗去，翻嚟嘅時候啲早餐凍晒，中間去咗邊？你鬼鬼祟祟利用攞早餐嚟做不在場證據，其實去咗揾一個人自焚，係咪？姊妹團開會嗰日自焚啊！你又掛住打機，女人只會囉嗦兩種男人打機嘅啫，一老公，二男朋友。你錯啦！仲有自焚，連自己家姐都唔幫，淨係幫你戴手鏈。其實你哋係情侶。係啊，我哋係拍拖啊。咁但係啊，我大學都就嚟讀完，佢中學都未畢業，我費事話俾人聽啫嘛。咁即係話巴拉個肚唔係阿哥嘅，都係自焚話俾你聽㗎啦。自焚咧，隱約 feel 到巴拉同 Raymond 有啲嘢啊。佢仲特登走上去 gym room 睇下排燈仔，點知真係發現巴拉講大話，懷疑阿家姐啊！我已經收得好埋㗎啦，咁你都篤穿我嘅，果然係神探潘朵拉啊！本來我都冇留意㗎，但係嗰日食 brunch 嘅時候，男仔隻杯同女仔隻杯擺得好埋。喺心理學嘅角度嚟講，如果呢個女仔對呢個男仔係冇興趣嘅話，佢就會下意識將隻杯移開。但係相反，如果呢個女仔對呢個男仔係好有好感嘅話，咁佢就會不自覺將隻杯放喺個男仔隻杯側邊。哇！唔好話啊，有科學根據㗎，好準㗎。哇！話咩啫？原來你對父子博有好感啊！你中意佢？黐線！我有證有據㗎，唔想跟我落當鋪睇下？喂，唔准去啊！你冇嘢怕咩？我去啊！我就係冇嘢先唔俾你去啊！咩一個要落去？潘朵拉，你唔單止中意父子博啊，你仲同佢潛意識 kiss 啊！你大鑊啦！喺嗰個時候，嗰4個日軍突然之間望過嚟，個女教師同嗰4個日軍對望咗之後，當場呆咗啊！講你就講啦，把聲係咪有咁衰嘅啫？講鬼故梗係咁講噶啦。之後查翻出嚟咧，嗰幾個中學生仔達德學校裏邊做 project 嘅時候，俾嗰啲日軍鬼魂上身啊！達德喎，叫你講好啲啊！你明有冇聽過達德啊？聽住咯，亞洲10大恐怖地點，嗱唔係我唔精神老作㗎，係國家地理頻道選出嚟嘅。香港淪陷3年零8個月，當時死咗好多人，所以凡係同日佔沾到邊嘅，一定會鬧鬼㗎啦。相傳達德村有好多村民喺抗日嗰陣時就俾日軍殺死咗，所以就產生咗好多鬼故。但係老師今次呢個有日軍上身嘅鬼故就比較新。點新咧都一定喺我老豆失蹤之前，起碼7年。通常啲鬼故就冇頭冇尾，但係今次咧就有一個女教師可以做證。原本老師就想親自去問嘅，但係未問就已經失咗蹤啦。咁等我呢個做仔嘅問咯。Sorry 啊，Dr. 潘，我份碩士論文嘅進度有啲慢，所以我想同你請假。你好少遇得咁問㗎噃，唔緊要啦，冇你喺度係爭啲嘅。不過佢兩個又未至於廢到乜都做唔到嘅。咁我唔阻你哋傾偈啦，我去圖書館先。Emily，得唔得？有就嚟，睇下邊個嚟咗，仲認唔認得佢啊？趙志斌，
顧盼前，估唔到係我咧。我以為你一直都喺美國添。阿斌係美國紀錄片頻道嘅 producer，今次為咗拍嘢咧，先翻嚟香港嘅。嚇，估唔到你由細到大都咁叻仔啊！我仲記得中學嗰陣，你同 Emily 咧都係一齊做 Happy Fit 㗎，係嘛？唉，叻就唔至於，只不過咧，我哋並肩作戰，維持學校嘅紀律同埋警惡懲奸。Emily 下話都咁耐嘅事啦，我唔係好記得啊。嚟緊咧，你喺阿 Doctor 潘嗰邊得唔得？做咩啊？我啱啱同佢請咗假，想搞好我篇論文啊。咁得啦，你喺於幫爹哋手，因為阿斌咧會搞個亞洲靈異傳說節目，會拍啲香港猛鬼嘅地點，揾咗爹哋做顧問。係啊，我諗起咧香港民族學咧，就即刻諗起你爹哋 Uncle。講起香港民族學嘅第一人，非你莫屬，冇其他噶啦。好彩你應承。你同 Emily 嘅同學幫得到咧，我就一定幫嘅，預埋你噶啦。但係我篇論文，你篇論文進度理想，仲超越咗好多同學添。點啊？Yes， 好彩有你兩個幫手啊！嗱，拍攝嘅地方咧，我都度好噶啦。邊度啊？鎖羅盤啦，定係高街鬼屋啊？錯，係達德學校。兩位一定係 IU 民族學系嘅學者啦。學咩者啊？我哋只係俾教授老點嘅廢柴學生嚟啫。我想問下咧，你係咪就係訓導主任李行健李 Sir 啊？我係教化學嘅戴偉雄，你哋可以叫我大 Sir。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其實咧，因為你哋想知嘅嘢比較敏感，所以李 Sir 咧已經喺房入邊等緊你哋，不如我哋嗌你見佢。我都知道你哋想問翻幾年前嗰幾個學生撞邪嘅事，但係呢件事都已經隔咗好耐啦，我哋校方都唔想再提翻起啦。估唔到你哋仲會炒翻出嚟問。我哋都知道件事比較敏感嘅，但係其實今次我哋想從學術嘅角度去考察翻成件事嘅真實性，唔會對你哋學校咧造成壞影響嘅。其實李 Sir 咧都知道出面好多人講緊我哋學校嘅壞話，如果你哋能夠客觀咁樣去講翻件事，我相信對我哋學校有幫助。你哋放心啦，我哋唔會加鹽加醋。你哋 IU 嘅人，我對你哋都有信心嘅。你睇電話講過啦，目擊件事嘅女教師放緊產假，我哋可以揾到佢㗎。其實件事咧都已經有個方案啦，問我都一樣嘅啫。李 Sir， 你唔係目擊者，但係大 Sir 你夫人佢最清楚㗎啦，見到同見唔到咧唔同㗎。咁其實嗰位女同事放緊產假，打擾到佢真係唔係咁好嘅。咁當年撞邪嗰幾個學生咧？其實咧嗰幾個學生咧都已經畢咗業好多年㗎啦。咁我哋學校咧都唔方便提供佢哋嘅資料啦。又或者咁啦，嗰陣時我都已經係訓導主任啦，問我都一樣嘅啫，來龍去脈我都好清楚嘅。好啊好啊，咁麻煩李 Sir 你由頭到尾講一次嚟聽下。嗱，咁當年葉森咧教緊香港抗日史嘅，咁佢就叫啲學生出去揾啲古蹟做考察啦。咁有4位男同學就揾咗達德學校，仲做咗一個好好嘅報告添。之後就攞咗呢個主題咧，搞咗舞台劇喺我哋學校嘅開放日嗰度表演嘅，仲做咗好多日軍嘅戲服添。可能啲戲服做得太逼真啦，惹到邪靈附身。之後我哋仲揾咗校監盧神父同佢哋驅魔。我們在世上願人以你尊名為聖，不願陷於誘惑，但救我們免於兇惡。多謝盧神父嗰幾個學生先平安冇事，可以順利畢業啫。而家佢哋都出晒嚟社會度做嘢啦。我想問下有咩方法可以揾到盧神父啊？唔好意思啊，盧神父其實早幾年前都過埋身，唔係好通喎。達德學校喺元朗屏山，當年抗日嘅時候喺學校入邊屠殺咗唔少當地嘅居民，咁照計受害者都係本地人啫。你嘅意思即係話，就算有冤魂，嗰啲都應該係被害嘅村民，而唔係日軍嘅鬼魂。係咁嘅意思啦。咦，我都從來冇喺呢個角度度諗過添。神鬼嘅嘢邊有邏輯可言嘅？達德都出名猛㗎啦，交後仲叫人哋做 project， 真係明整嗰班學生。你講緊我啊？要精神講個出口，你係老土啦。咦，個閘鎖咗喎，咦，走得？喂，一場嚟到唔係走啊嘛？一場嚟到開入元朗買老婆餅嘅啫。喂，冇鎖喎。
仲諗住嚟鬼屋獵奇，點知日光日白，個太陽咁鬼猛。但係呢度鬼影都冇隻喎，你哋唔覺得寒嘅咩？學校平時咁多學生嘈嘈閉，一到假期或者夜晚就顯得好靜。就係呢種好強烈嘅對比，令到人哋覺得有咩靈異事件，其實就係內心恐懼嘅投射。恐懼？我都未驚過。你頭先見唔見到有嘢飄過？頭啊！驚！哇！日光日白唔係咁猛係嘛？冇嘢啊，曱甴嚟嘅咋？喂，乜係你哋啊 Emily， Dr. 潘，哦，原來唔係鬼飄過，係平衡車。喂，你點樣入嚟㗎？有冇申請啊？唔好意思，識得㗎。識㗎。原來係紀錄片頻道嚟拍亞洲靈異傳說。呢集香港猛鬼特輯揾咗我爹哋做節目顧問，所以佢叫我嚟幫手㗎。原來你請假就為咗幫你老豆。Dr. 潘唔係啊，我真係講論文㗎。唔使咁緊張，我信你。之但係咁喎，香港咁多猛鬼地方，我哋呢度決定研究達德，你轉個頭同 Dr. Cool 嚟呢度拍嘢。我已拼命無間踏著面前路，你仲話你唔係厭女？佢唔係咁嘅人啊。不過我都想聽下你解釋。其實個節目 producer 趙志斌係我中學同學嚟㗎。達德學校呢個題目佢一早定咗落嚟啦。哇！咁你咪撞題撞得啪啪聲？係你哋同佢撞題目撞到啪啪聲咋？你哋講嗰個鬼故入面有4個學生喺達德學校入面做 project， 然後再俾日軍鬼魂上身，其中一個學生就係趙志斌。哇！咁啊真係巧啦。即係話嗰幾個鬼上身嘅男仔係你中學同學？嗯。趙志斌係特登邀請翻同當年日軍鬼魂上身有關係嘅人重遊舊地。頭先你哋見到嗰3個學生同埋目擊嘅老師都喺度。即係話我哋揾咗咁耐嘅當事人，原來你全部都識㗎？可以咁講。Emily 啊，我唔係追究啊，但係我就係想知點解係你同學，但係你唔講嘅。Sorry 啊，呢一個問題我可唔可以唔答啊 ？OK， 你有自由嘅。我唔理啊，寶 Sir。做下介紹人，介紹我哋俾佢哋識。我係 Dr. 潘嘅研究助理。今日 Dr. 潘帶佢嘅研究小組有傅子博同埋吳精神嚟考察。其實我都係佢哋組員之一。咁唔止識得喎，仲係自己有喎，自己人啊！自己人？你嗰張拍攝申請表啊，要寫啱人數先得啊！得啦。大偉雄。係喎。坤哥。坤哥一陣間會做一場超度儀式，趙志斌會拍低佢嘅。Dr. 潘，我哋上次見面記唔記得啊？一齊收拾嗰個石獅精咧。Dr. 潘咧係全港最好嘅民族學家。趙監製啊，你嘅特輯有佢咧如虎添翼啊！咁雖然有 Dr. Cool 喺度，但係多個人意見係全面啲。Dr. 潘，我諗你唔介意留低做顧問我。但係會唔會阻住 Dr. 潘做研究啊？上電視就唔好啦，民族學知識有 Dr. Cool 都夠啦。我哋只要留喺度交流下已經好滿足噶啦。聽下 Emily 講，你哋4個就係當年俾日軍鬼上身嘅學生，咁 Miss 音就係目擊者。係啊，不過都成8年前啦。其實兩位可唔可以唔好望得我咁奇怪咧？阿 Dr. 潘咧，兩位學生其實都嚟過學校揾我，問我關於當年嘅事。但係礙於我而家喺學校嘅身份，同埋阿訓導理上唔想我講咁多，所以我當時先冇同你講，我就係當事人，唔好意思。咁你第1身同埋第3身嘅版本有冇出入先？有冇嘢隱瞞啊？基本上都冇乜分別。算啦，唔好望佢啦。不如咁啊，等我介紹啊。佢哋4個咧，以前就係學校嘅風頭躉嚟嘅。Happy Fig、趙志斌，香港代表隊安技友，10優狀元。戴偉雄，學生會長江少夫，仲以為係小小掘川集團太子嘅江少夫，屋企幾十億資產，有時做下慈善團體嘅總理。會錢仔梗係風頭躉啦，但係佢啲古龍水咧公平。叻仔啊！邊係啊？其實都係多得 Miss 音當日見到我哋撞邪，揾盧神父幫我哋驅魔。
如果唔係，我哋幾個都唔知會變成點。所以咧，我哋真係好多謝 Miss 音嘅。其實如果當年唔係我叫你哋嚟達德做 project 嘅話，都未必會出事。咁你又唔好咁自責，我哋而家幾個咪好好地坐喺度。Miss 音，你係咪諗翻起叮當啊？邊個係叮當啊？佢哋被鬼上身之後，對個男仔施以吊飛機酷刑，嗰個男仔就係叮當。係啊，其實我哋俾鬼上身嗰陣係冇晒意識同埋冇晒記憶嘅，但係事後我哋發現我哋對叮當做過啲咁嘅嘢，其實我哋個心係好唔舒服。好可惜，當我哋清醒翻嘅時候咧，就連同佢道歉嘅機會都冇。佢已經退咗學，同屋企人搬走咗。諗翻轉頭，我哋幾個真係爭佢句對唔住。你哋幾個喺呢一度惹到啲日本鬼魂，而家翻嚟拍嘢，你哋唔怕撞翻啲舊相好嘅咩？所以今日咪有我喺度咯。佢哋幾個之前撞邪，因為冇揾我啫嘛。鬼佬聖經嘅鬼，你點聽得明啊？上佢哋身係日軍鬼魂，你講中文佢哋唔識聽嘅喎，你識唔識講日文㗎？呢度咁猛，點知係日本鬼啊？你有冇聽過幾年前有12個後生仔嚟呢度探靈，後來全部撞邪，又叉頸又咬人，好彩得我同啲鬼講數，佢哋執翻條命啫。咁巧啊嘛，我哋又係12個人喎。唔使驚啊，佢都唔係後生仔。坤哥，乜你講個數咩同啲鬼？係咪就係紅衫吊頸個女鬼啊？趙監仔果然有做 research 啊！傳聞幾年前有個着紅衫嘅女仔喺達德嘅廁所吊頸死咗，所以成個達德最猛鬼嘅地方就係嗰度。不去知過去、今天、以後怎走更遠。所有的昨日埋藏了意義，不記得哪裏起點，明日便沒紀念。我是我，隨年隨月那片段，如當天的他不出現，如命運並未及時轉。這日誰來提示我，來渡過險惡與考驗？誰親手改寫這一段？誰活着就像平行線，誰也難扭轉。